冇卡。啊！佢呢度有個食法係咁喎，好微啲，係滴幾滴咁樣咧。真香係咪啊？佢粗口都講埋咁樣，啲痛風呢？得，好閪得啊！廣州食唔到嘅麵，我哋好中意去嗰間食。買，有啲。行到碌蕉咁，終於到啦！呢間真係胡同裏的美食，一於睇下好唔好食先。牛街老滿爆肚，哇！好多嘢食。滿爆肚，呢位師傅叫阿滿。好食啊！人到萬難，咩放膽啊？事當兩可要平心。爆肚人生啊！我哋成日講白話講爆肚係講笑嘅喎，現場爆肚咁。30幾年前，吃飯不吃飯，風味少一半。锅涮小弟。你食？来，给我锅涮，继续播啊！土人，即係我哋講嘅心地啦，牛上好咧，謝謝。飲炸坑，呢啲真係好於食嘅嘢，有幾高級嘅，出邊得零下幾度啊，咁高冰鮮。呢個爆肚啊，呢個咧就叫散班啊，土人啊，即係我哋講嘅心地喂，牛雙面哦，乜切法都唔同。呢個咯，係牛肚肚領，白領啊領，即係個丁。好啦，4樣齊晒，正啊！呢個真係好食。先介紹下呢個先，呢個叫散丹，羊散丹即係羊肚啊！如果你唔係好接受嗰陣味咧，一上嚟爽死你！咁啊，點下呢個佢哋啲麻醬，食落去冇味咯，個口感係好實淨嗰種爽，嗰種脆，就聞落去真係好 Q 大陣味。呢個咧爆肚啊，就係牛柏葉牛肚，冇醃製過，純粹靠火候。呢個我哋食過咁多牛柏葉裏邊，呢個最好食啦！佢係脆嫩，唰一聲冇咗，唰一聲冇咗嗰種，一啲都唔韌，要咬口蒜啊！搭上啥？來邊二鍋頭。嗱，呢啲咁樣一粒一粒嗰啲咧，我哋咧就叫牛雙元啊，但係我哋切咧係起片，佢呢度咧就切斷晒啲紋，好似切牛肉咁樣切。個口感完全同我哋喺廣州食嘅唔一樣，好好食，一粒接一粒。
個肚人喎。呢個最得意嘅你嚟睇，呢啲我都未食過。佢哋叫肚嶺啊，即係山嶺嘅嶺啊，呢個嶺好鬼得意啊！咁大嚿咁切法嚟㗎，厚到粒粒都係咁，咪一定好韌嘅？其實唔係喎，係嗰種爽脆啊！我哋啱啱介紹過咁多個，最好口感嘅呢個，佢有聲，嗦嗦聲嘅陰公。有時睇佢切到咁，我哋以為係煎嗰啲白鱔片啊，幾似我哋廣州啲鱔片。咁廣州嘅個麻醬又精彩，個羊肉湯又精彩。呢間99分，肯定要翻轉頭。